多啲時間温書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測驗考試嘅時間咧，我靈性咧係唔係幾好嘅，應該係超差。超差嘅時候咧，同時間亦都會有唔同嘅情緒啦。譬如咁緊張自己升唔升到 degree，即係話考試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嘅。咁嗰陣時就會有好多嘅緊張啊，驚自己温唔晒書啊，驚炒啦。咁其實即使我升到 degree 嘅時候咧，呢種嘅情緒都會有陣時都會出現嘅。咁直到我去到我 degree 最後一個 sem 最後一科，神師就係神師俾我去學習點樣嚟到依靠佢嚟到去面對個考試。咁謝主，咁俾我翻嚟可以運用呢個考試，即係有考試嘅機會，再去運用呢個嘅得着，同埋可以今日企喺度同大家分享。咁我本身係讀 Chem 㗎，咁我想用一條化學式同大家講下呢個得着。係。Delta 24。咁咧喺我哋右手邊咧，呢個叫做反應物。咁咧喺左手邊咧，呢個就係 product 啦，即係呢個生成物啦。咁咧考試壓力同埋呢個平安喜樂係一個 transform 嘅過程，一個轉化嘅過程。好啦，我哋睇下考試壓力點樣可以轉化成為呢個平安喜樂啦。我哋睇下箭嘴上面，箭嘴上面咧就係講緊呢個轉化過程所需要嘅催化劑啊，叫做倚靠神同埋盡力。催化劑。咁咧而呢個箭嘴下面咧就係講緊呢個嘅轉化嘅過程入邊所需要嘅 condition， 即係條件啦。三角形即係講緊加熱，我哋喺神面前要火熱。哇！24個鐘頭，一日有24個鐘頭，咁唔解釋咁多啦。好啦，咁講下呢條式點樣出嚟嘅先。咁又翻去我讀 degree 嘅時候啦，咁去到我大學嘅生涯就嚟完結嘅時候，有一科 level 4嘅科目叫做有機金屬化學及催化。咁呢科有機金屬化學及催化咧係 level 4嘅。咁而呢一科咧對我嚟講非常重要，係話咁樣係我成績咧係好影響我今日可唔可以同大家喺度分享，因為我本身係好靠呢科成績咧去學校收我去做研究嘅，我係研究生嚟嘅。咁所以我對呢科係非常之緊張嘅。咁有個問題啊，唔知點解咧，我本身同我差唔多成績嘅同學咧，突然之間飆晒前面喺呢科入邊，啲測驗高我成20幾30分，有個同我啲收尾考試係100分 ，level 4100分喎，點做到啊？咁我就更加之緊張啦。咁我用好多嘅時間嚟到去温書做 past paper， 我係借本書落嚟將佢入邊嘅字抄晒我自己本 notebook 度嘅，唔係影人嘅。好希望自己可以攞翻條 A 去幫我可以入到研究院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嘅老朋友考試前焦慮，真係緊張啊，驚自己炒啊，考唔到嘅又翻嚟揾我啦。咁我去到考試前幾日，我頂唔順，我真係好辛苦。咁我同神講話：喂，神啊，我唔係好掂啊，可唔可以即係我要做嘅嘢，我睇嘅碌屎，我要做嘅 past paper 都已經做晒咯，我做唔到任何嘢，我去將我考試嘅成績就交俾你。我講完之後，我先明白咩叫人嘅盡頭就係神嘅開始。我祈禱之後，我成個人輕鬆晒。神俾我明白一樣嘢就係、你考成點，你考咩 grade， 你可唔可以入研究院？同我今日可唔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呢樣嘢？唔係我去控制，而係神喺掌握之中。神反而鼓勵我係考試嘅時候你就盡力去考啦，你做晒啲嘢咁你就盡力去考咯。咁樣就其餘嘅嘢佢會去負責。咁於是我就好平安咁樣入去呢個市場啦，亦都好喜樂咁樣出翻嚟，亦都好喜樂過咗兩個月相識嘅暑假，都好感謝主，我今日可以翻嚟，要同大家分享。我諗起一段經文，咁呢段經文大家都好熟悉，叫腓立比書4章6至7節。咁腓立比書係一卷好講喜樂嘅經文，喜樂出現咗好多次，我哋都用喜樂嘅心情嚟讀呢段經文啦。準備1、2、3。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係啦，即係其實講緊話，我哋可能考試面對住好大壓力、好緊張，但係其實最有效嘅方法就係喺你温書嘅時候，你真係頂唔順，你放低你手頭上嘅碌屎，將你嘅書擺埋喺一邊先，你安靜自己，你同神講，好老實咁講話，喂，神啊，我真係唔得啊，我真係好需要你嚟對加力，俾我可以繼續去應付呢一次考試。可能你再加埋你一啲嘅私禱啊，一啲嘅代禱啊，
跟住就去盡力嚟到去完成翻你嘅 past paper， 嚟到去温書，去準備翻你嘅考試。神會將你所控制唔到嘅嘢，佢嚟到去掌管。當我哋嚟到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去經歷到真正嘅喜樂平安。係啦，係啦，我記得你講咩？當你經歷到真正喜樂嘅平安嘅時候，你就會去更深嚟去經歷到神。但係我自問我自己啦，我有呢個嘅經歷，我成日都唔係好記得嘅。呢樣嘢係需要操練嘅。喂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嚟緊1月就有一次咁樣操練嘅機會啦，就係考試啦。大家都同隔離弟兄姊妹拍佢膊頭嚟祝福佢啦，同佢講話：我希望你今次嘅考試可以更深嚟去經歷到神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加油啊！我哋最後有個禱告咯。親愛天父，感謝你俾到我哋有機會藉住禱告，將我哋心入邊所有嘅憂慮、所有嘅重擔，嚟擺到主你面前。主你亦都感謝你，亦都應許過我哋啊！你嘅擔係輕省嘅，你嘅軛係容易嘅。當我哋依靠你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嚟到好深嚟到體會到主你所賜俾我哋嘅平安。主啊，而家弟兄姊妹都需要嚟到去面對考試啊！呢個考試實在對每個人嚟講都可能會有一定程度嘅壓力。但願主你俾到每一位弟兄姊妹，我哋嚟到一齊嚟到學習，將我哋心裏邊所有嘅事情嚟到交上嘅時候，我哋嚟到去更深嚟到經歷到你，我哋嚟到更加認識你，以至我哋可以俾你嘅愛嚟到激勵我哋每一日都願意嚟到去見證你。以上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求。